好，今日係 Aldi 3磅3嘅，咁有啲咩呢？好啦，老婆有一個三文治蝦嘅三文治，好，又係呢個石榴腸仔，跟住有啲菜，仲有3包呢個豆，3包個大葱有2隻，沙律菜，呢個都係嗰啲香菜，仲有呢個有醬嘅沙律菜，係啦。咁今次就喺呢度啦。今次有好多蔬菜啊！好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